ESC 呈獻呢度係一個平凡嘅教室，但係今日呢度將會發生一件唔平凡嘅事。點解呢度會有一個盒嘅？唔得。大家快啲睇下。咦？點解呢度會有個木盒嘅？呢個係咩嚟咧？裏面唔通有寶藏？呢啲字條邊個寫㗎？係啊，呢啲字條邊個寫㗎？我都唔知道。我都唔知喎。咦？2016年陳小明，感謝老師教我寫字。原來木盒裡面裝滿咗歷屆學生感恩嘅小字條，有啲感謝係對老師嘅，有啲係對朋友嘅，仲有一啲係對家人嘅。2022李俊傑，感謝同學幫我補習數學。咦，原來以前啲學生都會咁樣寫㗎。2009黃麗麗，感謝媽媽每天早起送我上學。其實媽媽每天都有送我上學，但係我好似都冇感謝過佢。我哋不如放一張落去啦。好啊！感謝我嘅好朋友，令我每日都開心。感謝嫲嫲每天用心照顧我。多謝子峰同我一齊玩。感謝同學幾時都喺我身邊。多謝妹妹成日都同我一齊玩。多謝爺爺每日都教我溫習。感恩就好似呢個盒咁，會一直傳落去，等每個人都記得嗰啲溫暖嘅瞬間。